主內平安，各位平安，好高興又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。上次我哋講到神嘅大愛，就係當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，耶穌基督為我哋釘死喺十字架上面。耶穌基督嘅血洗淨我哋嘅罪，以致我哋同神之間再次和好，有一個新嘅關係。而呢個新嘅關係係令到我哋喺我哋生命上面有一個新嘅樣式，呢啲都係好嘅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與神同行嘅時候，必然會得到神嘅帶領同埋祝福。今日我哋延伸到一個嘅題目，就係講有關我哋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哋係咪因為喺恩典底下仍然繼續可以犯罪咧？或者我哋應該要走一條嘅路，就係呢條義路，行走神嘅義路，以致我哋能夠成聖。喺我哋繼續講落去之前，我哋一同低頭祈禱。主耶穌，感謝你，讚美你，因為你嘅大愛，使到我哋能夠同你有新嘅關係，使到我哋能夠同你和好，蒙神你賜福，帶領我哋今日，當我哋討論到義同埋罪嘅時候，有你與我哋同在，明白你自己嘅話語。祈禱感恩交託，奉靠我主耶穌基督之名，阿門。保羅喺羅馬書第6章嘅重點係討論呢個嘅罪同埋義。一個信咗基督之後嘅人，佢係咪仍然活喺呢個嘅罪裏面呢？定係要話應該要走一條嘅義路，與神同行呢？保羅提出個問題就係話，當我哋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哋就係活喺呢個恩典底下。咁呢啲恩典底下，係咪我哋仍然可以不斷咁犯罪？因為恩典係一個嘅禮物，係唔需要付上代價嘅。當我哋犯罪嘅時候，我哋恩典底下，神必定會赦免我哋，係咪？保羅話：當然唔係啦，因為保羅認為，當我哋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哋雖然喺恩典底下，我哋唔可以仍然活喺呢個嘅罪中嘅，因為凡係相信咗耶穌基督嘅人，佢哋有一個新嘅生命，佢哋係一個新造嘅人，佢哋嘅一舉一動都有一個新嘅樣式，佢哋唔可以繼續活喺呢個罪中。而且保羅認為，當我哋同基督接受咗耶穌基督之後，我哋同基督一同受洗，一同復活。受洗表示我哋嘅埋葬，同與基督一同埋葬。跟住我哋喺水裡面上返嚟嘅時候，就表示我哋一同復活。所以我哋絕對唔可以活喺呢個罪裡面。不過有人會質疑：喂，唔係喎，我見到有啲基督徒經常犯罪喎，甚至有啲犯咗一啲彌天嘅大罪。的確呢個係事實。我曾經多年前睇過一篇嘅文章，一篇嘅新聞嘅報導，呢個都令人幾遺憾啊！但係講到一間基督教嘅小學嘅校長，同埋一個嘅佢校裡面一個嘅女會計，因為呢個嘅感情同埋呢個金錢嘅瓜葛，詳細嘅內容我唔講啦。呢個嘅小學嘅校長，佢係基督徒，因為呢個金錢同埋感情嘅問題，就將呢個女會計殺死咗。而呢個女會計亦都係一個基督徒嚟，甚至呢個校長為咗毀屍滅跡，將呢一個嘅女會計火化咗。你話對呢間學校嘅小學生影響有幾大呢？再加上呢個完完全全係虧缺咗神嘅榮耀。
咁但係又點樣講？佢個基督徒嚟嘅，佢咪喺恩典底下，佢就唔會受到懲罰咧，或者佢係得救咧？嗱，呢個情況我哋可以用因信稱義去解釋。之前我講過因信稱義，我哋知道有好多人佢哋相信咗耶穌基督，佢哋口裏面承認耶穌基督，並且受浸加入咗教會，但係係咪佢哋真係相信耶穌基督？呢個另外一個問題。如果佢哋內心根本上就係冇相信耶穌基督從死裏面復活，佢哋仍然都唔係一個得救嘅人，佢哋仍然都唔係一個真信徒，所以佢哋嘅犯罪係刻意嘅，係經常刻意咁去犯罪，所以呢啲人根本就唔係喺神嘅眼裏面，佢哋真正相信，因為神係睇人嘅內心嘅。相反，一個真正相信耶穌基督嘅人，佢必然唔單止係口裏面相信耶穌基督，並且內心裏面必然係相信耶穌基督從死裏面復活，所以佢哋應該係唔會犯罪。但係事實上係咪又係咁呢？又唔係必然嘅喎。有時我哋都會發現，有啲基督徒好忠心侍奉神，有陣時都會犯咗一啲嘅罪，因為我哋人都係有軟弱嘅，而且魔鬼撒旦趁我哋軟弱嘅時候，佢會嚟攻擊我哋，讓我哋犯罪。甚至有時你會發現，當你越親近神、越忠心去侍奉神嘅時候咧，魔鬼絕對唔會放棄一啲屬神嘅人嘅靈魂嘅，佢必然會更加猛烈咁樣攻擊你，以致你跌倒。當你跌倒嘅時候，你會懊悔，你會好傷心。但係記住，呢個唔係你所想做嘅。一個真正服從神嘅人，雖然佢偶爾會犯咗一啲嘅罪，但佢心裏面其實係唔想犯呢啲罪，但佢肉體裏面嘅罪喺度攪動，叫佢去犯呢啲嘅罪。但係佢內心裏面其實好大掙扎，但係有陣時會軟弱嘅時候就俾魔鬼擊倒，以致佢犯咗呢啲嘅罪。但係記住，呢個唔係刻意。雖然唔係刻意，但係我哋嘅神係公義嘅。即使你係一個屬神嘅人，如果你依然犯咗呢啲罪嘅時候，你係要付上代價，因為神係公義嘅。好似保羅喺第七章羅馬書第七章第24節都有講到，誰能救我脫離這取死嘅身體呢？我真係苦啊！保羅係一個屬靈嘅偉人，喺新約聖經裏面，佢寫咗最多嘅書信。佢講呢句説話，即係表示其實佢自己嘅肉體都係有犯罪。另外一個人大衛喺神嘅眼裏面，喺舊約聖經裏面係神一個忠心嘅僕人，係一個屬靈嘅偉人，但係佢依然都會犯罪，甚至犯咗一啲彌天大罪。咁佢喺詩篇裏面都曾經寫過一篇嘅懊悔詩，係痛悔自己所犯嘅罪。神係唔值得赦免，但係神依然最後赦免咗佢嘅罪。但係唔代表神唔會懲罰佢。咁結果我哋會睇到大衛最後個人生路程係過得非常之凄慘，家變啦，呢個嘅叛國啦，佢啲仔骨肉相殘啦。嗱，呢啲都係一啲嘅神對大衛嘅懲罰，因為佢犯咗好大嘅罪。但係由於我哋知道，我哋即使係相信咗耶穌基督嘅人，我哋仍然有呢個肉體，所以
我哋嘅肉體嘅罪裏面經常攪動我哋，而且魔鬼會趁着我哋想犯罪嘅時候，就會攪動我哋，令到我哋更加軟弱，以致到我哋犯罪。但係呢個唔係我哋刻意想做，而係我哋裡面嘅肉體攪動我哋，以致到我哋犯罪。但係我哋靈係絕對想親近神。嗱，呢咁嘅情況底下咧，神係會赦免我哋，因為我哋喺恩典裡面，神嘅恩典係會寬恕一啲信靠佢嘅人。嗱，呢個就解釋咗罪同埋義之間嘅分別。就係一個信咗耶穌基督嘅人，如果佢刻意犯罪、經常犯罪，咁呢啲根本就唔係真正嘅信徒，佢就作咗呢個罪嘅奴僕 ，slaves to sins，slaves 係奴僕，係有絕對服從呢一個嘅罪咁嘅意思喺裏面。呢啲人當然就唔會喺恩典底下咯。神嘅恩典當然唔會喺佢哋身上面出現，結果佢哋結局就係死。另外，相信耶穌基督之後，我哋係好希望能夠行走神嘅義路，與神同行。呢啲人我哋叫做義嘅奴僕 （slaves to righteousness），同樣係絕對服從呢一個嘅公義嘅，儘管有時會跌倒，有軟弱，但呢個唔係我哋刻意上去做，所以我哋依然喺神嘅恩典底下，所以呢個恩典底下，我哋嘅罪能夠得到赦免。不過記住，唔代表冇懲罰，因為犯罪係要付上代價。呢個亦都可以解釋到因果關係。最後，我想用一節經文嚟到去總結今日我所講嘅內容。就喺羅馬書嘅第6章第23節，佢講：因為罪的工價乃是死，唯有神的恩慈，在我們的主基督耶穌裏乃是永生。我哋一同喺度祈禱，主耶穌，感謝你，讚美你，多謝你今日俾我呢度分享義同埋罪。你俾我知道，你俾我哋知道罪最終會帶嚟死亡。罪嘅結局就令到我哋離開神，但係當我哋行走神嘅路，儘管我哋有軟弱跌倒，但神嘅恩典係夠我哋用，以致我哋能夠最終結出成聖嘅果子。感謝你今日俾我喺呢度分享你自己嘅話語，教導我哋每個人都絕對去遵守神嘅路、神嘅義，以致我哋能夠蒙神你賜福。祈禱、感恩、交託，係奉靠你，奉靠我主耶穌基督之名。阿門。